君臨天下，終極死亡，最後反擊戰役，殺多的警號的提醒。唉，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唉，我問過你阿哥呢，係唔應該得罪㗎喎，但係呢，大概又仆街嘅，咁我點講？而家你激嬲咗佢啊，你乜都唔使諗啊！好啦，應該君臨天下嚟，應該。我預咗啊，但係佢講走我點計先？係喎，係咯，你而家住富泰，你咪住公屋㗎啦。就嚟打仗啦，咪講返正題先。你打算點啊？如果有一日你冇拖拍會點呢？預咗嘅，但係我消化唔到，消化唔到啊！佢搵人喐你喎，你阿哥係咪黐線㗎？佢其實佢得罪我先嘅，先至嗰時救命嗰時先至，即係唔畀嗰啲出邊嗰啲大佬你先下手為強，先至咁啫嘛。你係咪而家好驚佢啊？你要點做好呢？係啊，我都見過你，亦都識你。就算識你，我未必係朋友啊嘛，係咪先？你打算點樣做啊？要做壞打算？我唔知啊，但係佢呢係神經過敏嘅，我都接觸佢一次。佢話令到你冇拖拍，趕絕你，唔單止，佢仲趕盡殺絕，滅絕人寰。佢想搞到你自殺，我唔會，唔會係最好啦。但係你阿哥想你要死喎，咁點計先？我接受唔到啊，接受唔到啊！咁我幫你諗諗啦。你阿哥真係好恐怖㗎，你啟發。我知你唔想得罪佢，佢得罪你，但係咁殘酷嘅現實，你要一定接受咯。冇手心嘅。
你咁早6點幾打電話畀我？哎呀，返科大返工啊！遲啲再講啦，希望唔好遲到啦吓。